你嗰張字咧，有張好長嘅字咧，可唔可以我嗰啲嚟cut咗一字有啲？嗰張呢張嘢真係好鬼。我都驚一個呢啲。呢張嘢咧，呢張嘢真係好大劑㗎，真係。係啊，所以你貼咗就好大劑㗎。係啊，呢扎嘢好易用喎，真㗎。咁啊係，分開兩個表。呢個最咩？呢個好係嘢㗎，真係好係嘢㗎。所以我從來我唔係好敢印出嚟㗎。不過你要啊，係咪啊？如果我做唔到嘢㗎嘛，你冇鬼做，你遲啲整翻一個 version 冇咗呢啲，即係咪你可以唔使今日嘅？佢話呢啲就冇所謂㗎，呢啲咪呢啲都有所謂㗎。呢啲都有所謂㗎，你嗱呢度你即係有個 simplified version 係處理而家嘅問題。你處理咗而家嘅問題㗎，因為呢個跌咗出嚟好大劑㗎，呢個真係好大劑㗎。乜原來我幾努力都冇用㗎啦，原來你已經一早冇得玩，係咪啊？你 cut 咗呢啲，你都唔知 sensitive 嘅 cut 咗啦，我哋搞嚟搞去就搞呢啲咯，整個 simplified version 咯。好啊！呢個真係好大劑嘅，真係。呢個手指咧，最好你今日呢啲人唔好拖啦。即係整完之後咧，俾翻我，因為咧就然後我低翻落我自己嗰隻加密手指嗰度。我嗰隻咧，如果個 password 咧入幾次之後咧，會自動洗晒嘅，咁啊一定冇事啦。我估我哋想要嗰兩個就緊咗先啦。Rebecca 同阿 Liu 啦，跟住就排咗一個咩啦？JS 排年紀啦，係咪啊？排年紀定是我哋啊？可能是我哋都好嘅，是我哋啦。跟住就抌咗佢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嘛？咁樣啦嚇 ，Wanda 啦 ，Wendy Sherwin 同埋周立咁樣咯。咁呢度咧就嗰陣時。你睇咗咩加落去啦 ？MV 張飛埋喺度啦，我覺得唔使報嘅，因為當時嘅諗法就係、是，即係我哋諗住升嗰堆人啫嘛，因為未升㗎嘛嗰陣時，咁我估係咁樣啦，即係有翻份 update 嘅嘢咧，要一路睇住咯。